咧就想講下全新嘅功能咧，喺你哋三星機裏邊嘅相機啦。咁相機咧就喺呢一度。咁我今日咧就會介紹一個嘅新功能咧喺裏邊，仲未撳 subscribe， 快撳 subscribe 啦。咁我就即將開始啦。咁啊第一樣嘢咧，俾一個好好嘅例子俾你啦。如果你去一個地方好黑嘅，你咧準備去睇星星啊、影星星咁樣嘅，跟住之後咧，如果你就開一個相機。呢就之後去拍嘅話咧，通常嚟講咧，你應該影唔到啲星星嘅，或者你開夜景到嘅話咧，都影到啲星星嘅。而家咧三星咧，如果你拉到最後邊嘅話咧，有個叫做更多啦，跟住上邊咧有專業啦同埋專業影片嘅呢啲嘅方式咧，你係可以調校嘅時間啦，去影嗰啲星星嘅。如果你時間開得越長嘅話，OK， 當你係1秒啊，或者0.3秒嘅話咧，如果你開得耐嘅話，就會可以影多啲星星。但係咧，你一定要有個嘅 tripod 啦，就做得到嘅。咁而家呢個新功能就係話咧，如果你係整到，譬如話，我中意呢一個嘅設定啦 ，OK， 呢個設定啦。而家咧，你係可以撳翻交叉啦。跟住之後咧，你而家就撳個設定就喺呢度嘅第二個嘅。OK， 你就可以咧儲存嗰個嘅 preset 啦。咁去到你呢一度嘅話，你就撳第一個，唔係第二個啊，第一個。咁咧，而家呢個設定咧就我哋啱啱喺嗰度搞嗰啲設定。中意嘅話咧就保存啦。咁而家咧，你呢個設定咧就我哋啱啱去設定點樣去影星星嗰個設定嚟嘅。呢個一個全新功能，而你中意呢個設定嘅話咧，你都可以 share 俾啲朋友話：喂，呢個係最好嘅設定。你而家你就 set 埋喺呢個電相機嗰度，你就可以 share 俾佢，咁咪搞掂噶啦。非常簡單容易。呢個就係第一個功能啦。第二個新功能咧就係呢一個啦。呢個就係相機。嗱，記住咧，你一定要下載。Camera Assistant， 如果你冇 Camera Assistant 嘅話咧，喺我網站嗰度 download 就得噶啦。OK， 咁咧呢一個咧就係你影嘅相嘅設定。OK， 唔係你下載嘅相啊，係你影嘅相。咁咧我哋要揀咧係揀相片，唔係話下載啊、Quick Share 啊，唔係呢啲嘅，一定要係你個相片。因為呢一集咧係你影嘅相嚟嘅，咁咧我而家咧，譬如話我求其揀一個啦，揀一幅相啦，咁咧佢有個嘅設定話咗俾你聽，嗱呢個就係個設定嘅，自動都好嘅話咧，佢都話俾你聽。咁如果你中意呢個嘅 setting 嘅話咧，你係可以 set 咗一個 preset 佢啦 ，OK？ 咁咧你喺下邊就保存，咁你會見到咧呢個全新功能咧就可以。preset 咗你啱啱要嗰個顏色啦，喺呢幅相裏邊啦，你係可以繼續去用呢一幅相嘅，就咁簡單啦。而你中意 share 俾呢啲朋友睇嘅，因為覺得我個設定係最好嘅，搞得最靚嘅，咁你可以 share 啦，俾你嗰啲三星嘅 fans 啦，或者你嗰個嘅朋友啦。咁呢度咪成紮三星機咯。咁你 quick share 嘅話咧，佢嗰個專業嘅相片啦，或者影片嘅設定咧，都要跟住你去做嘅，就咁簡單啦。希望呢集幫到你啦，咁 subscribe 撳鐘仔，希望下一集再見到你，拜拜。